聖誕節除咗打扮靚靚，頭髮都一樣要閃閃發光。iFM 呢套王牌聖誕育髮套裝就可以令到你擁有柔順、豐盈又有光澤嘅髮絲啦。呢支育髮洗頭水針對你頭皮10萬個毛囊啊，裏面含有發酵黑蒜同埋多種天然嘅萃取成分，頭髮越洗越濃密，洗完全部頭髮都香噴噴，無論行到去邊都成為焦點啦。跟住就係我哋嘅秘密武器，極速修護爛髮嘅護髮膜。含有過百種嘅植物油同埋透明質酸，直擊髮心、深層修復、改善分叉同埋毛躁等問題。連續用3日啫，你就會感受到頭髮嘅順滑度明顯大大提升，幫頭髮注入咗魔法一樣啊！用埋呢支精華級護髮素，裏面含有氨基酸複合物同埋黑蒜精華，修護受損毛鱗片同埋鎖緊營養，提升髮絲嘅儲水力，仲可以用埋喺頭皮㗎，可以幫你強壯毛囊健康，洗完頭髮就柔軟又有光澤又唔打棘啦。今個聖誕頭髮都要成為你嘅全場焦點，呢一套嘅聖誕套裝絕對可以幫你養出健康亮麗嘅秀髮。